去刷牙瞓覺啦，做晒啲功課未啊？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有冇覺得以上嘅對話好熟悉呢？其實啊，即時小朋友個身體已經開始變得僵硬啦，眼神都即時變得空洞，然後唔聲就咁去刷牙瞓覺。我哋以為佢知衰啦，嗱嗱聲去做啦。其實啊，佢只係學識緊乜嘢叫做恐懼嘅咋，學識咗收聲，學識咗忍，學識咗將自己收埋。嗱，因為喺呢個屋企入面咧，越大聲嘅人啊，先至係有話事權噶。其實我哋知唔知啊？咁樣成長嘅小朋友，佢哋唔識得冷靜噶，淨係學識咗爆炸啦，仲學識咗唔會去爭取、逃避同埋咧去討好人嘅啫。佢哋本身就算好聰明都好啦，都會好驚做錯嘢嘅。同時佢哋唔係冇情緒啊，只係學識咗唔可以有情緒嘅咋。嗱，我哋以為只係一句嘅咆哮啦，其實每一次咧都係破壞緊我哋同小朋友之間嘅關係。嗱，我哋成日都話要教小朋友要生性啦，其實幾時我哋大人先至學識好好咁去講嘢呢？因為一個俾人咆哮大嘅小朋友啊嚇，長大咗之後咧，佢會變成咗一個好害怕愛啦，亦都好害怕被愛嘅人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都要好好咁去學識溫柔而堅定嘅表達，同小朋友咧好好去溝通啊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，邀請大家咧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嘅影片，將你嘅睇法留言俾我，下一集見。